香港創業咧，尤其如果你一人公司啦、中小企老闆咧，或者 freelancer 啦，或者你係想做一個新嘅服務啦，一個網站咧幾乎咧就係一個必需品嚟嘅。好多老闆咧都知道咧 AI 咧係可以幫手做網站啦，亦都知道咧可以用咧 Wix 呢類嘅平台都可以噶。但係好多 AI 工具咧都只係幫你嘅生成一堆嘅 HTML 曲啦。至於下一步要點做咧，我點樣上線啦？點樣 host 啦？點樣去接 domain 啦？點樣可以咧修改？點樣去加啲 content form 啦？點樣由 demo 變成一個可以上線嘅完成品網站咧？幾乎咧都係冇人搞得清楚噶。咁呢個咧係好多朋友提出嚟嘅痛點嚟噶。我認為咧專業嘅事應該留俾專業工具去做噶。於是咧我今日咧就揾咗一個工具係做網站嘅 AI 工具，佢叫 Ready AI， 一個專門為咗解決呢一個問題嘅 AI 網站生成工具。重點咧唔係單純去睇個 AI 可唔可以生成個網站，而係睇佢咧可唔可以幫一個咧完全冇 IT 底嘅人喺幾分鐘有一個 idea 變成一個可以俾你修改、可以俾你美化、可以俾你發布嘅專業公司網站。嗱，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嚟測試一下啦。如果咧你都想要一個真正簡單嘅 AI 網站工具去自己控制同埋製作網站嘅話咧，咁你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咯。我自己咧做中小企服務咁多年啦，見過咧好多老闆，其實咧佢唔係完全唔識 AI 嘅，但係咧佢哋可能已經試過叫 AI 做一啲 landing page 啦，又或者用 Wix 啊，或者係其他嘅 AI 網站工具咧去生成一個初稿噶啦。而今日咧，我希望更加深入，去用一個更加實際嘅角度，用 Ready AI 展示點樣由生成啦、修改啦、美化啦，加埋特效，到真正嘅發布上線，一條路完成一個網站。嗱，今日咧我會用一個好貼地嘅例子，咁我就會用翻我自己做個例子啦。假如我有間一人嘅 AI 自動化顧問公司，我想快速咁樣整一個官網，俾啲客人咧睇到我做啲咩啦，服務有啲咩啦，點樣預約諮詢。首先咧，我哋就入到嚟呢個 Ready AI 啦。咁我哋入到嚟咧，見到呢個界面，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咁左邊有個 new website 啦。咁嗰啲 white label 嗰啲可以唔使。咁如果你想咧，即係之後 follow up 得好少少，其實我哋建議可以用翻 project 呢個位。不過今日我就好快速咁樣示範點樣去做呢件事啦。第一步咧，我哋咧就係用一句 prompt 去生成網站嘅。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寫咗嘅 prompt。咁呢 prompt 咧其實你可以大概同 ChatGPT 啊，或者係同其他 AI 去 work out 呢一個 prompt 出嚟嘅。嗱，咁第一步好簡單，我咧自己就唔係用 template 去慢慢揀啦，而係直接咧同 AI 講咧我要做個咩嘅網站。咁你見到我呢度咧成個 prompt 咧都寫得比較具體嘅。咁我公司咧就係做一個 AI 自動化嘅顧問啦，目標客戶咧，我就係香港中小企老闆啦、個人品牌啦、顧問啦或者課程導師嘅。咁另外咧，我亦都俾咗一個風格佢嘅。咁風格咧，我就要專業啦、乾淨啦、可信啦，適合中小企老闆啦。嗱，你可以留意下咧，我係寫唔好太科技嘅。呢個你都係好多人冇寫咧，就會變咗 AI 好多時會出咗一啲好嘥爆，好似 crypto 咁樣嘅網站。咁我都建議大家要寫翻呢啲啦。其實好多老細其實唔係好中意見到啲好似 crypto feel 嘅一啲網站。咁然後咧，我亦都會叫佢咧直接生成一個 hero section，咁就比較即係重點啲啦，就係寫明咧就係有個痛點啦，有個服務啦。另外咧亦都會有一啲預約嘅 call to action 啦、FAQ 啦、聯絡啦、案例啦呢啲咁樣。咁我哋咧可以睇下生成咗係點。咁你其實見到呢個界面都好簡單嘅啫，你基本上擺晒落去就搞掂㗎啦。如果你有 reference 咧，可以俾 reference， 即係有啲圖片或者如果啲 URL 你有需要，你可以擺到㗎啦。好，咁我哋開始叫佢試下整啦。A few minutes later，搞掂咯喎。好啦，咁佢 load 緊啲圖片嘅。嗱，咁我哋咧之前講咗啦，我哋有幾個位一定要去做啦。第一咧就係 hero section 啦，就係清楚講明咧，我哋係幫佢哋去咧減少重複工作啊、慳時間啊呢啲啦。咁跟住另外咧痛點咧，我哋都會有一個痛點呢個位啦。咁佢都有做晒啦。咁亦都將我頭先寫嘅嘢好簡單俾佢，但係佢寫得好仔細啦。另外咧服務啦，佢哋會講我哋服務啦。咁另外咧佢亦都加咗啲 effect 啦，係啦。好。咁跟住咧，我哋都見到即係真實成果啦，呢啲啦嚇。咁另外咧就係一個 call to action 啦，一個 FAQ 嘅版面啦。咁佢都識得幫我寫晒啲問題啊同埋內容嘅。咁我哋可以望翻咧，其實左邊呢度咧，佢都可以見到佢有唔同嘅可以選擇嘅嘢啦。咁我哋點樣可以修改咧？我哋可以撳呢個 select to edit。譬如話咧，我覺得嗰個 hero section 呢度咧就唔係咁靚仔啦。咁我可以同佢講啦，咁你幫我改得更加適合呢個中小企啦。個標題要更加直接啦。重點係用 AI 減少重複中工作啦，增加查詢同埋預約嘅。因為佢呢度咧淨係話即係叫佢專注業務增長，幫佢揾多啲錢啦。咁我呢個再 specific 啲啦。咁另外咧就係語氣要專業，但係唔好太硬寫，因為我覺得譬如慳時間揾多啲錢呢啲又唔係好專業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改一改啦。另外 CTA 嘅 button 咧，我就想改為預約30分鐘 AI 流程診斷咁樣。咁我哋試下啦喎。咁佢而家咧就幫我哋改咗呢個位啦，咁望落去咧就比較專業少少啦。咁另外咧，我覺得佢仲有一個位就係好想佢幫我改咗嗰個 logo。咁我就叫佢即係擺翻喺所有即係需要放 logo 嘅地方啦。
咁我哋見到生成咗第一版之後咧，其實佢成件事咧望落就已經係一個好成品化嘅嘢嚟㗎。因為好多 AI 工具咧，我哋見到佢最常有問題咧就係第一版佢係生成咗，但佢咧比較似一個 demo， 但係呢一個咧就其實基本上都 directly 可以攞出去見客㗎啦。例如頭先咧，我唔想個標題咧好似好 local 啦，即係好唔專業啦，咁我就會咧叫佢即係寫得專業啲啦，同埋咧俾嗰個 call to action 嘅 button 咧再改得再專業啲啦。咁另外設計方面咧冇咗我哋公司嘅 logo， 咁所以咧我而家擺咗我個 logo 俾佢啦，咁網絡即刻已經係專業咗好多啦。另外咧第二樣咧就係我覺得個設計方面咧比較暗啲啦，咁我覺得太科技感，我就想佢咧做到我哋主要為白色啊、海藍色啦，同埋少少嘅灰色啦，咁啊變得更加專業啦，令到人哋覺得係一個可信嘅顧問公司嘅形象啦。咁另外咧呢個位咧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唔係 IT 人嚟講都幾緊要，因為咧我哋未必識咩 CSS 啊，咁但係你哋識得同佢講就話喂，我想專業啲，我想少啲科技感，呢啲好直接嘅一啲語言啦，咁就比較直接啲可以叫到一個 AI 去幫我哋 adjust 嘅。咁佢咧將個顏色咧改得咧比較即係望落就會舒服啲。頭先我覺得太灰嘅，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好中意灰蒙蒙咁啊。但係咧我又唔係好中意呢一張嘅 background。另外一樣咧 Ready AI 咧可以做到嘅嘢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去重新再 generate 過一個 background 嘅。咁 Ready 咧可以咧做一啲嘅圖片編輯啦，例如我而家做緊嘅更改圖片啦，又或者係移除背景啦、圖片變影片啦，或者幫網站咧加啲互動嘅效果㗎。對於中小企網站嚟講咧，特效咧唔係為咗咧去幫你炫耀自己有幾勁啊，而係咧令到網站咧由 AI 生成嘅初稿咧變到咧有設計感嘅一個成品㗎。咁例如呢一啲服務卡片嘅 hover 啦 mouse over 嘅時候佢會浮起啦，或者圖片嘅輕微動態啊，按鈕有啲細緻嘅反應啊，咁已經令到網站感覺咧專業好多㗎啦。我覺得咧 Ready 咧最適合嘅位咧唔係淨係得普通嗰啲科技公司或者好似我呢啲 AI 顧問公司嘅，而好多傳統嘅中小企咧都可以用㗎。例如一啲美容嘅工作室啦，咁可以快速咧做一個療程介紹啦，同埋啲預約嘅 page 啦。咁補習社或者一啲線上課程可以做課程介紹啦，同埋啲試堂嘅報名㗎。而 coffee shop 咧都可以做一啲餐單啦、地址啦或者活動預約啦。對老闆嚟講最重要咧係你唔需要咧由零開始去諗啲版面啦，你只要講清楚你係咩行業啦，服務緊咩客戶啦，想要咩感覺 ，Ready AI 咧就可以幫你做出一個 finish product 一個完成品嘅 website 嘅方向。我哋完成咗佢成個網站之後啦，先至咧去到咧好多非 IT 人真正卡住嘅地方，就係咧我做好咗個網站咯，咁跟住點樣去上線咧？點樣唔好淨係停留喺個 preview 嗰度咧？咁 Ready 嘅定位咧就真係唔止係幫你生成個網頁㗎，仲可以咧撳一個掣咧就發佈到咯，咁可以處理埋 hosting， 亦都可以咧俾你自己咧去連接咧你自己嘅 custom domain 㗎。咁我而家今日呢個 case 就唔特別去連接啦，咁但係咧佢俾你呢一個 domain 啊，雖然係有 ready.co 啦，你都可以改前邊呢一個位嘅喎，咁就可以改一啲你覺得你適合啲嘅 domain 去用啦。然後咧只要你撳 publish 咧，咁基本上咧就已經上咗線啦，搞掂啦。咁講到咧正式使用啦，都仲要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佢有唔同嘅方案嘅。咁我覺得咧講工具介紹嘅時候咧，就唔可以淨係講佢有咩好處，咁都要講下佢嘅收費啦，同埋個內容應該點樣揀啦。可以見到啦，其實佢係有免費版嘅。免費版咧，我哋見到佢俾你咧係體驗一個核心嘅功能嘅啫。咁最多淨係可以做2個 project，咁做10次嘅 AI 修改左右啦。咁如果免費版生成網站，主要咧係淨係幫你咧 preview 或者係去測試嘅啫。如果你想正式咧 publish， 好似我頭先咁樣咧，咁就要升級到咧一個俾錢嘅版本噶咯。咁而付費方案方面咧 ，starter 咧就$25啦，比較適合咧個人啦，或者係啲小業務啊，即係可能啱啱開始嘅 one man band 啦。咁但係我自己建議咧，其實如果你既然都做得個網站，諗住去試用嘅話咧 ，Join 譬如 Wix 啊或者係 WordPress 嗰啲，你都要買1年嘅 hosting。咁你不如索性咧，即係$15個月咁去買咧，就仲抵咁樣。咁而且咧，你買咗之後咧，你唔係淨係可以做一個網站嘅，即係其實佢咧有10個 project 喺入邊，你可以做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去試啦。咁我自己覺得拉勻都係$15一個月，所以係幾抵嘅。咁如果係去到咧，譬如話號方面啦，咁大概48一個月嘅話咧，大概$40一個月啦。如果 monthly， 咁如果1年就24一個月。其實咧佢就會再好少少嘅咧，就係佢可以有 unlimited 嘅 project 啦。咁你可以做好多唔同類型嘅 project 啦，比較適合一啲咧你長期營運咧，又或者係好多咧我哋嘅行家咧有陣時咧係需要咧定期咁做一啲嘅 campaign page 嘅時候咧，咁呢個都幾啱用㗎。咁另外咧佢亦都有咧俾 agents 用嘅一啲 plan 喎。咁入邊咧有啲 unlimited 嘅 credit 啦，而且咧佢又可以俾你 white label 咧去賣俾其他人嘅。咁即係如果你有啲客你又想俾佢自己去用，但係你又想佢俾錢你去 join 呢嚿嘢嘅，可以考慮下用呢個 plan 啦。咁就變咗可以生成好多大量嘅網站啦。如果買 annual 咧，大家可以由1年啦、2年啦、3年啦咁去考慮啦。不過我自己覺得如果喺而家呢個年代咁，唔好一嚟就買好貴嘅嘢啦。咁可以先用1年，我覺得好足夠嘅。其實 for 一個網站嚟講，咁我建議大家可能由最基礎嘅 starter 開始啦，亦都可以用我嘅連結咧去登記，咁大家都有2500分咁樣啦，咁就會變咗可以有2500個 credit 俾你哋去試啦。如果你已經決定咗直接購買月費咧，可以用我嘅專屬優惠碼咧，就可以有20% off 咯，咁就唔好錯過啦。如果你用咗一輪解約咁再用落去啦，咁係咪又要重新做過個新網站先嗱？呢個位咧，我覺得
Reddit 係好人性化嘅，佢啲 subscription plan 咧到期咧就會自動 cut off 噶啦，就唔會自己同你續嘅。咁如果你唔再俾錢呢個網站咧，就唔會突然間消失咗嘅，佢依然都會存在嘅。只不過咧你唔可以繼續用 AI 去修改，亦都唔可以再加頁面啊，或者係用嗰啲完整嘅付費功能啊咁樣啦。而且呢個網站嘅底咧會出現咧 Reddit AI 嘅 logo 啦。咁如果你將來生意做大咗啦，又想交俾其他 engineer 啊或者 IT 嘅同事去負責，或者想轉去其他平台啦，咁 Reddit 其實咧都真係幾好嘅，佢支援你咧將網站咧成個原始碼咧係 download 翻落嚟啦，亦都可以咧俾你咧 export 去 Figma 嘅。所以咧其實咧大家係可以考慮用 Reddit 咧去做一個快速嘅測試啦，去驗證下你嘅諗法，你嘅 business 嘅諗法係咪真係 work 啦，之後先決定咧係究竟留喺 Reddit 啦，定係我 upgrade 啦，或者係咧我將個 code 咧部署去 Vercel 啊、Netlify 啊、GitHub 啊，或者係自己嘅 server 啦，咁個自由度都係非常之高㗎。總結翻今次呢個 feel 啦，咁我覺得咧 Reddit 最有價值嘅地方咧就唔係單純 AI 生成一個網站咁簡單啦。嗱，因為咧呢件事大家都知道係 work 㗎啦，都係揾 AI 做㗎啦。咁佢解決咗嘅咧係一啲我哋唔係 IT 人最常見嘅 next step 呢一個問題。生成咗網站之後點算咧？點樣改靚啲啦？點樣發布啦？點樣連接我嘅 domain 啦？點樣加入form 啊？點樣由 demo 變成一個可以俾客人睇嘅一個成品網站？譬如我做咗呢一個嘅 form 咧，其實呢度咧佢直接咧已經可以咧睇到啲submission 㗎啦。咁即係話你成個 follow up 係好簡單，有啲 lead 喺晒度啊，亦都可以咧做一啲 appointment booking 俾佢啦。甚至乎 eShop 啦，可以有 backend 啦，可以 resend 啦，可以去 connect 去 GA 啦 ，connect 去 Supabase 啦，令到你可以創造自己嘅 database 啊，或者一啲落鍵嘅認證啦，甚至乎 Stripe 啦去收 payment 啦，呢一啲等等等等嘅，亦都可以 connect 去 GitHub 啦，將你成個 project 做好之後 repository 咗上去 GitHub。咁當然啦，頭先咧大家提到即係 AI 生成嘅第一版咧，唔代表你完全唔需要改啦，你仍然要識得咧講清楚你自己嘅定位啦，你客人嘅痛點啦，你服務內容嘅 CTA 或者有啲咩唔滿意啦，你中意點樣改咧，其實你就直接用自然語言咧就可以同 Reddit 講噶啦。但係如果你已經有一個方向咧 ，Reddit 係可以幫你咧好快速咁樣將一啲 idea 咧變成一個可以 demo 到出嚟啦，可以改啦，可以發布嘅一個網站噶。咁如果你想試咧，我已經將 Reddit 嘅官方連結啦、折扣碼啦，同埋更加多嘅動畫提示詞咧，同埋使用嘅指南咧，都擺咗喺影片嘅 info box 嗰度啦。咁置頂留言咧，我亦都有放呢啲資料啦。如果大家創業啦，或者係一個 one man band 嘅公司啦、中小企啦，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 save 低呢條片啦。因為你之後咧，到你真正要起自己網站嘅時候咧，好有可能用得翻噶啦。嗱，咁樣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